我哋快啲入去食嘢啦！我哋嚟到尖沙咀北京道1號，全球只有5間嘅 Tiffany Cafe， 店鋪環境唔算太大，餐廳主要格調都係 Tiffany Blue， 非常適合慶祝生日、紀念日或者朋友聚會。哇！我哋今日包場啦，個場冇人㗎，好有少女情懷，齋入到嚟已經好開心。快啲點嘢食先啊！即刻同大家睇下個 menu 先。套餐入邊會有2個 course 或者3個 course 去選擇，再唔係呢就可以嗌阿拉卡。睇翻啲價錢都中規中矩，唔算話太貴，連餐具都好有儀式感。今日嚟到 Tiffany 咧 cafe 去慶祝我生日啦，咁我哋咧就叫咗一個3道菜嘅 set 啦，咁咧啲餸咧都嚟齊嘅啦，差唔多。咁我哋睇下啲咩食先。咁個套餐裏面咧就包一杯嘢飲啦，咁我就叫咗一個洋金菊啊，好靚啊啲餐具，好少女心啊。試下杯茶先。杯茶其實都幾好飲喎，咁其實同普通嘅洋金菊差唔多啦。咁洋金菊咧就可以咧瞓覺豬瞓得好啲嘅，咁所以飲多啲先。咁再睇下啲有咩食先啦。咁咧佢又有餐前包送嘅，咁就有幾個餐前包啦，都有2款唔同嘅，試下先。個麵包好硬啊，可能凍咗啊，我哋已經太耐上啦。唔緊要，食第二樣。咁個套餐入邊咧就包咗個湯啦，咁呢個湯都幾特別嘅喎，等我試下先。呢個好濃嘅清雞湯啊，咁裏面咧仲有其他配料啦，仲有蘑菇啦，同埋秋葵啦，同埋一個鴨肝小雲吞啊，試下一個鴨肝小雲吞先，個味道幾特別。食完落去好似一啖就冇咗咁，但係咧個皮咧係好煙煙韌韌嘅。都幾得意，值得一試嘅。跟住咧就係個前菜啦，鮮蝦配千層腐竹啊！等我試下先，唔捨得切佢啊，好靚啊，真係。佢隻蝦都幾大隻噶，你睇下，成隻手指咁長，同埋好粗啊。幾好食喎！佢嗰個汁咧係龍蝦汁嚟嘅喎，幾好味。我勁中意食腐竹啊，所以呢個幾啱我。幾得意個感覺，龍蝦湯跟住配腐竹一齊食，唔錯唔錯，幾有特色。終於嚟到我哋嘅主食啦，就係一個澳洲牛夾肉意粉啦。咁呢隻蝴蝶意粉咧，我都比較少食啲嘅。咁試下先，哇，好得意啊，真係成個蝴蝶咁樣喎。幾特別喎，佢個汁好有牛味啊！未食到牛都覺得好有牛味。試下啲牛先，佢嗰個肉咧好腍喎，整得唔知係咪牛夾肉係面珠墩肉咧，幾滑啊真係。我本身咧係想食卡邦尼意粉嘅，但係咧卡邦尼意粉咧就成日食啦，咁所以就試下呢個比較特別啲。的確咧試完覺得係都 OK 喎，幾特別呢個。下次你哋嗌嗰啲都可以試下。哇！個火山雪糕到咗啦，好靚啊！不過估唔到佢咁細個，但係都幾靚嘅，有生日牌同埋蠟燭。許願先。嗱，我個生日蛋糕啊，火焰雪山，跟住仲有咧呢個就係唔知咩雪糕嚟嘅，應該係我估係芒果。個牌咧嗰啲字咧寫得勁靚喎，我覺得好 Q 啊！試下先啊，我想講呢個蛋糕仲有金箔噶，勁靚。呢個蛋糕唔算話好甜，我覺得
幾好接受。裏面呢，嗰啲椰子味幾重喎。呢個唔係芒果啊，係檸檬啊，有啲酸酸地，襯翻呢個幾配喎。因為呢個咧就比較淡味啲嘅，呢個檸檬咧真係一咬落去，一舐落去咧就好酸，幾好味喎，幾開胃。佢呢度有流心噶，真實消費成六嚿水，覺得真心唔飽，好似冇食過。返到去真係要食翻個公仔麵，不過打下卡慶祝係 OK 嘅。